Hello 大家好，咁我哋咧今日咧就7分故事啦。咁7分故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由細至大，先咧就係呢個開始先啦。呢個咧唔係好撳啦，但係咧我咧就 set 翻12蚊嘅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就係呢個就係蜜瓜包啦。咁我而家咧就 set 翻14蚊嘅，都唔係好嗰時。跟住呢個啦，呢個就Gucci啦。咁我咧就 set 翻25蚊嘅。咁我咧呢兩個咧就係我自己畫花嘅，咁對唔住啦。跟住就 set 翻呢個士多啤梨啦。跟住咧我呢個咧自己搣咗嘅，咁對唔住啊，好Gucci嘅。咁 set 翻咧就係15蚊嘅。呢個都係畫花咗，但係唔係好Gucci咯，好Gucci啊！咁我聽日咧就係出片買一個嘅，唔係好Gucci啦。呢個咧就 set 翻麵包超人，呢個咧就係16蚊以下。呢個麵包超人啦，唔係好Gucci，但係有啲問題。咁嘅，嗱，從頭開始啊！呢個就 set 翻，咁我而家改啦，就 set 翻12蚊嘅。12蚊啦呢個。咁呢個咧就 set 翻呢個扭曲嘅，呢個仲犀利。咁我咧就用膠水黐咧，就唔係好 work 嘅。咁我傻咗嘅。呢個就 set 翻14蚊啦。呢個啊，呢個，咁到呢個啦，呢個就 set 翻25蚊啦。呢個咧就 set 翻12，咁我而家改呢個啦。呢個收翻就45蚊啦。咁呢個又係我自己畫花嘅，跟住仲有呢個啦。呢個就 set 翻52蚊啦。52啊，聽清楚，好似頭髮啊。咁呢個麵包超人啊，唔係好Gucci啫。咁呢個就 set 翻18蚊啦，18蚊18蚊或者30幾蚊，36啊。咁呢個麵包，咁咧我就 sell 翻有 crack 嘅。咁我 sell 翻咧20，咁我 sell 翻就係62蚊，62蚊啊！
咁我咧就有呢個嘅熊仔，熊仔，呢個熊仔啊，好難送。呢個熊仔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咧就62啦，好good嘅，都算good，但係有啲問題。好good，咁呢個 sell 翻咧就62啦。呢個 sell 翻就10蚊啦，呢個 sell 翻就18蚊啦，呢個 sell 翻就19蚊啦，呢個 sell 翻就28蚊嘅，咁呢個 sell 翻就25蚊，呢個 sell 翻就係53蚊嘅。呢個寫翻就係56嘅，咁呢個係呢個 Gucci 嘅系列咧就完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